而家為大家介紹一下好聲，呢本係好聲其中一本作品，戲寶系列《帝女花》。封面上有好聲嘅 logo 同埋書名。好聲嘅外形同普通書籍並冇太大分別。白色呢個係開關及音量調節掣，向左扭嘅時候會開大音量，而向右會關掉電源。打開第一頁目錄頁嘅時候係冇聲音播放，當頁面返到第二頁時，會自動開始播放好聲嘅內容。首先，好歡迎大家欣賞呢個作品。翻下一頁時，會自動播放下一章，如此類推。畫面上見到嘅係暫停播放鍵，按一下紅燈亮起，表示暫停播放。再按一下綠燈亮起，表示恢復播放。第8場香腰。上方係紅外線發射區，請勿喺播放途中影響此區域。如感應器受到影響，內容將會重新播放。電量不足時，可以喺好聲書背面更換2A 電芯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好聲。